入境處拘捕24個非法勞工，當中過半係逾期居留嘅外傭，大部分係印尼籍。有外傭中介話，部分印尼外傭唔知道打黑工係犯法，容易俾人教唆。入境處繼續打擊黑工，帶走多個非法勞工調查，當中13人係逾期逗留嘅外傭，大部分係印尼籍。入境處根據情報，星期二開始1連3日喺全港搜查27個地點，包括餐廳、食物製造工場等等，拘捕34人，包括8個僱主。處方話，逾期逗留嘅外傭從事洗碗、雜工等等，部分打黑工近1年，日薪有300到500蚊，比起外傭現時大約5000蚊嘅月薪高。部分外傭做嘢未滿1年就被僱主解約，相信係特登搏炒嚟打黑工。當中有啲被捕嘅前外傭，更喺外傭嘅合約開始之後2個月，突然之間無故失蹤，繼而俾僱主解約。根據我哋調查所得嘅資料，呢啲前外傭先喺香港找尋咗一啲匿藏嘅窩點，繼而喺香港揾工，從事各種唔同嘅非法工作。有外傭中介話，部分印尼外傭唔知道犯案嘅風險，容易被同鄉教唆。菲律賓佢哋識法例啊嘛，知道咁樣係犯法噶嘛。印尼佢哋就係太單純啦，唔識字又唔識法例，咁人哋氹佢做黑工好多錢，一個月成7-8千蚊咁。我哋當然一定有教佢，一定話俾佢聽。不過我哋講佢未必聽，但係出邊嗰啲人可能引誘佢啊，佢哋或者係同鄉啊，講佢哋嘅語言啦，佢咪覺得信佢哋多啲咯。佢話入境處會做好把關，如果發現有曾經斷約或者跳工嘅外傭，唔會再批准佢嘅簽證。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。